各位法师、各位同学，请坐，请坐，请大家跟住我一齐皈依三宝。阿蛇嚟全念，我弟子妙音。 此从今日乃至名存，皈依佛陀两足中尊，皈依达摩离欲中尊，皈依增骑诸众中尊。阿舍利全念我弟子妙音，此从今日乃至名存，皈依佛陀两足。 中转，皈依达摩离欲中转，皈依真骑诸众中转，阿舍尼全念我弟子妙音，此从今日乃至名存，皈依佛陀两足中转，皈依达摩离欲中转，皈依真骑。 注重中傳，請睇《大經科注》第六百六十七頁第七行第七行，從第二句睇起。又，彌陀要解曰：從呢度睇起，阿皮不知。 佢係梵語音译嘅，佢嘅意思係此云不退。我哋嘅意思係講唔退转、唔退、唔退有三呢度列出嚟啦。呢一段係取自藕益大师嘅《弥陀要解道講》道讲嘅。 第一个系畏不退，入圣流，不堕凡地，系初果小成。初果前面同各位报告过，佢断。 八十八品见话，下面两种唔退，系断八十一品思话见思烦恼见话品数虽然咁多，法。 为咗教学方便起见，将八十八品见话分为五大类：新建、边见、见取见、戒取见、邪见。呢五大类就全包括啦。呢五种见话都断咗。 正须陀洹入圣流，就系、是、圣人之流。佢唔会堕落喺三恶度，初果、二果、三果，佢哋生活嘅地方。 修行嘅地方系喺人天、人间天上，繁盛同居土。中国呢块大地，我哋知道四大名山、五岳。 嗰啲地方有菩萨常住喺嗰度，亦有唔少罗汉。当然初果、二果、三果、四果都有，佢哋喺度修行，唔会再堕落啦，步步高升。 初果要正到四果，佢仲得慢慢向上提升，经历二果、三果、四果，四果就超越六道轮回啦。去边度？十法界里面，声闻法界。 系佢哋居住嘅道场，佢唔会再到六道嚟。六道系凡地，佢出轮回啦，真正超越轮回，唔再翻嚟。所以入圣人之流，呢五种见话。 我哋要知道，能看破，能放下，好好。点解啊？往生有把握。我哋唔搞小城，但系呢五种能帮助我哋往生，帮助我哋放下。 点解要放下佢假嘅？唔系真嘅六道轮回亦系假嘅。将假嘅摆喺心度就大错特错啦。假嘅唔好摆喺心度，要将真嘅摆喺心度。乜嘢系真嘅？不生不灭系真嘅，极乐世界不生不灭。 阿弥陀佛，同所有往生嘅大众，从上上品到下下品，个个都系无量寿。无量寿就系唔生灭啦，意思系唔生灭。我哋无量劫嚟喺六道轮回。 过日子，呢一生遇到呢个快门无比殊胜，太殊胜啦！呢、這个快门能帮助我哋永远脱离六道轮回，往生嘅条件非常简单。偶益大师讲：信愿持名四个字。 呢四个字我哋做到啦，必定得生。第一个条件信，绝对相信，相信佛讲嘅系真话，绝对唔会呃我哋。西方有极乐世界，要相信真有。 第二个呢，要相信真正有阿弥陀佛，有呢两个条件就能往生。偶益大师讲得好：，能不能往生，决定在信愿之有无。我哋相信。 有极乐世界，有阿弥陀佛，我哋愿意往生到极乐世界，呢、这个系愿。真正相信有恳切嘅愿望，往生极乐世界，往生条件具足啦。咁念法，念法系往生去极乐世界嘅品位。 念佛功夫深，品位高；念佛功夫浅，品位低。冇念佛功夫，临命终时一念十年往生日，咁系下下品。凡圣同居土下下品，下下品亦好啊。 点解啊？唔退转啊？呢、这个唔退转就唔得了啦！三种唔退，第一种头先讲过，唔堕凡地；第二种行不退，行道生。 不堕二成地，呢、这个品位高啦，唔会退到阿罗汉，咁叫行唔退。佢发菩提心，佢行菩萨道，修六道万行，佢唔会退到声文。 四圣法界里头，声闻缘觉系二成地，佢住喺菩萨，再提升系佛。十法界里面嘅佛，佢喺嗰度修行，地位就高啦。第三种念不退。 深深流入萨婆若海，念念都流入萨婆若，就系一切种子，就系、是、如来所证得嘅智慧，所以亦叫如来果海。 未正得如来果海之前，都系因地菩萨，亦喺因地，好贴近啊！阿罗汉比较疏远啲，念念都向无上正等菩提，向无上道。 呢个叫做阿皮拔智菩萨，阿皮拔智系三种唔退。我哋通常讲佢系咩身份？法身菩萨，佢住喺边度？十步庄严土，喺娑婆世界就系、是、华藏世界。 阿皮跋志，佢住喺华藏世界，密宗里面讲嘅密严世界，亦即系华藏世界，亦即系极乐世界，同处唔同名号，异名一处，一般称为一真法界。 就係指阿皮拔智法身菩萨所住嘅十步庄严土，佢喺嗰度等待成佛。我用等待两个字。 点解啊？嗰度冇办法用功？点解啊？法身菩萨无明断咗，无明系起心动念，唔起心唔动念，佢点受？我哋要破身见，你睇有身见好受，要破边见？ 確實有兩邊嘅概念，對立嘅概念。法身菩薩冇啦，佢唔起心唔動念，唔起心唔動念，收咩冇得收啦？點解仲唔清得無常正等正覺？ 烦恼系断咗啦，习气未断，习气就唔好断啦。习气系乜嘢？佛喺讲经嘅时候有用比喻，令我哋有个概念。佛用酒樽做比喻，装酒嘅酒樽。 酒倒干净，确实冇啦。闻下仲有味道，嗰啲味道叫习气，嗰啲味道冇办法断嘅。只有一个方法，将佢摆喺度，樽盖打开，半年、一年之后再去闻，冇咗，咁就成佛啦。所以佢去嗰度等。 等到习气完全断干净，佛同我哋讲要几长时间？唔系一年两年，唔系一劫两劫，三个阿僧奇劫。所以通常大成教里头讲成佛要修三大阿僧奇劫，唔系讲我哋，我哋系无量劫。 三个阿真奇劫系讲十部土里面嘅法身菩萨，嗰啲菩萨有四十一个位置：十住、十行、十回向、十地等角；有四十一个位置，四十一个位置从边度嚟嘅？习气口薄唔同。 越往高嘅地方去，习气淡薄；越往下面，习气好浓厚。系咁分嘅，所以嗰、那个法界一切都系平等嘅，冇高下，冇差别，智慧、神通、道力。 几乎都系平等嘅，只有正灯妙觉嗰位嘅时间迟早唔同，习气薄嘅好快就正灯，习气浓厚嘅时间就比较长啲，系咁嘅意思。 所以第三念不退，深深流入沙婆若海，沙婆若海此云一切众智海，将佢翻成中文嘅意思，就系、是、一切种智。阿罗汉正德嘅一切智，菩萨正德嘅叫。 道种子、佛正德嘅叫一切种子，呢三种智慧实际上都系自性本自具足，唔系从外嚟嘅。我哋有障碍，将佢障住咗，障碍去咗，佢就出现。 执着障碍而一切智，一切智系乜嘢？知法总相，一切法嘅总相就系空。知道一切法系假嘅，唔系真嘅。 唔再执着佢，就系、是、一切智。第二种系道种智，道系道理，智系智慧，种系种种，就系、是、万法。知道一切万法系点嚟嘅。 所以一切自自控，道总自知有知道慧能大师最后讲嘅一句话：何其自性能生万法？道总自知道万法从边度嚟嘅？ 咁一切总治就全知道啦，一切就系一切字，总就系道总治，一切红道总治就系讲理是全知道，空有全全知道，通达明了，冇障碍啦。 呢种智慧先能教化众生、普度众生。点解啊？你一切冇障碍啦。下面讲正得一切种子嘅人，别教虽登初地。 原教自初住条件系乜嘢？破一分无名，正一分发生，真唔容易嘅，咁先能呢度讲嘅。 破一分无名，正一分法身，方能相舍而变。而边就系空有而变，空有而变都放下啦，就叫中道，全归中道。嗯、念念流入萨婆若海，足见。 念不退之难正，念不退话严系原教初住菩萨证得啦，叫法身菩萨。 别教呢要初地，别教初地即系原教初住，都系破一品无名，正一分法身，所以称法身菩萨。法身菩萨嘅等级有四十一个，四十一个等级都叫法身菩萨。 法身菩萨喺理上讲系平等嘅，喺事上讲，头先讲过，慕名厚薄唔同，慕名浓厚嘅地位就低，慕名薄啲嘅就往上升，到等觉仲有一品啲咁多，嗰啲咁多断咗啦。 十步庄严土冇啦。换句话讲，十步庄严土亦唔系真嘅，冇咗去边度？回归上直江。上直江系法生，所以喺十步土里头。 系报身到上直光咁先净得发身，真正净得发身啊！发身无常，发身无处不在，无时不在。常就系不生不灭，即清净寂灭，就系佢冇染污。 佢冇动摇，光系光明遍照，或者系普照都可以，都同一个意思。佢系一切法嘅理体，一切法嘅本体，一切法从佢而生，佢本身不生不灭。 所生嘅一切法都有生灭，呢一点各位要知道。实报庄严土，你睇佢有生有灭，佢唔系刹那生灭，有缘佢就现相，所以通常我哋唔叫生灭。生灭对阿赖耶识讲嘅，对自性唔讲生灭，自性不生不灭，讲咩人言。 有缘佢现相，冇缘相就唔见啦。忍咗忍唔讲得面，现唔讲得生，所以叫一真法界。呢、这个系有形相最高嘅境界，呢种境界就系极乐世界。 一切诸佛报土，诸佛如来嘅报土，同西方极乐世界实际上无异无别。极乐世界嘅殊胜就系得阿弥陀佛四十八愿嘅加持。 呢件事情，一切诸佛报土里头冇，只有极乐世界有，所以显得佢特别殊胜。下面讲嘅，足见念不退之难证。 咁講係真嘅，一啲都唔假。通常講修行，真嘅要修無量劫先能到呢個地位。底下呢句話非常重要，但正土妙法呢句我哋要好好記住。 五逆十恶，十念成就，大业往生，居下下品者，皆得三不退也。呢几句话系经常讲嘅，祖师同我哋讲嘅。 我哋点解要修净土法门？用呢句答复就啱喇：「好圆满，答得好巧妙。五逆十恶系地狱众生。 系堕地狱嘅，其他法门佢冇份，但系念佛德。唔单止念佛得，一生做五逆十恶，临命终时，佢如果真正能忏悔。 能悔改、信愿持名，一声佛号、十声佛号都能往生。呢、这个例子，谢总嘅父亲为我哋做出榜样。 现身说法，不过佢唔系五逆十恶，佢系个大善人，同我哋证明乜嘢？第十八愿讲嘅十年必生，因为佢一生冇念法，个仔学法劝佢，佢听唔落去。 个仔急啦，一直到佢临终嘅时候断气前幾个几钟头，唔到两个钟头，佢个仔最后睇佢同爸爸讲：西放真有极乐世界，你能唔能相信？爸爸岌头。 咁好难得，一生都冇岌头，呢、这个时候岌头又，又同佢讲真有阿弥陀佛四十八愿接引众生，你相信咩？岌头，个仔就同佢讲：我念阿弥陀佛，你跟住我念。 念咗个几钟头，走啦，全身柔软，睡上稀游。当时现场有千几人，有人见到佛光，有人见到莲花，有人闻到异香，睡上稀游。 一生冇念过佛，就喺临终嘅时候，个仔带住佢，佢跟住个仔一齐念。我哋亲眼见到呢个例子，听到呢个例子，我哋要有信心。 佢系我哋嘅榜样，心念成就，大业往生，居下下品者皆得三不退，品位唔高系下下品，我哋相信。 谢总嘅父亲喺下品，我哋可以肯定，但唔系下下品。下品里面有上品、下品、上生、下品中生、下品下生。 下下品系下品下生，我哋至少能判断佢，佢系下品上生。点解啊？佢系个善人，佢累积嘅功德多，尤其个仔做大善事，呢、這个功德回向俾佢爸爸。 就將佢爸爸嘅品位提升啦，肯定嘅。着重喺乜嘢？皆得三不退，就係、是、阿彌月智菩薩生到極樂世界下下品，亦係阿彌月智菩薩。是以凌風大師讚曰。 偶益大师赞叹十方佛土无此名相，十方一切诸佛刹土冇呢个名，呢、这个名系乜嘢？五亦十恶十念成就冇呢种讲法。 居下下品皆得三不退，亦冇呢种讲法，冇可能嘅事情。所以佢讲十方佛土里头冇呢个名相，冇呢个阶位，冇呢个快门。 只有西方极乐世界呢、這个非心性之极致，慈明之其分，未陀之大愿，何以有此？西方极乐世界点解会有？喺理上上，第一个条件，心性极致。 心性之究竟，心性嘅圆满，唔系几份系真嘅圆满。呢、這个头一个条件，自性心性圆满，未陀心性极致。

其唔系普通嘅，非常稀有，得到阿弥陀佛嘅加持，弥陀之大愿，四十八愿，愿愿加持念佛嘅众生。 先有咁嘅垂相，先有呢种殊性嘅功分，帮助嗰个人往生去极乐世界。 我哋再睇下面经文，发起自在，各自念道、说道、行道，莫不欢喜。念老住解里头讲：诸往生者，因随意修行。 呢随意两个字灌落去啦，随意受用种种大成法乐，并自在得果，故莫不欢喜，冇一个唔欢喜，人人欢喜，真嘅系法起充满。 佛菩萨、祖师大教喺呢度引导我哋，我哋遇到呢个快门，真嘅系稀有。《海经偈》上讲嘅百千万劫难遭遇，唔系假嘅。 彭世清讲：无量劫嚟，稀有难逢嘅一日，呢一日我哋遇到啦。遇到点呢？身心世界，一切放下，一心一意，专求净土。 一生就咁嘅一个愿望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呢、这个念头一动，阿弥陀佛就收到信息，发一定加持。我哋呢一生绝对得生。我哋每日盼望。 等待阿弥陀佛嚟接引我，其他念头全放下，彻底放下，唔好理佢，一切随其自然，好亦好，唔好亦好，都好。 一丝毫牵挂都冇，连分别执着都冇。日日谂住极乐世界，日日谂住阿弥陀佛。下面一品仲系同我哋介绍极乐世界嘅环境、传持、功德。 记录世界冇光、冇海冇海洋，但系佢有祠堂。祠堂里面都系莲花。啲莲花从边度嚟嘅？十方世界一切念佛众生感应。 而显现嘅，我哋念佛有感，阿弥陀佛有应，应当明显表示喺边度？表示喺七宝池里面所生嘅年化。无论任何地方嘅世界，只要有众生信愿持名。 记落世界莲花就出现啦。奇怪嘅系，嗰朵莲花上有嗰个人个名，所以我哋就知道莲花上有名，阿弥陀佛讲堂座位上一定亦有名，唔会差错嘅，全是功德。 第十七，你睇我哋呢度有存词，存词冇功德，记落世界存词有功德。我哋先睇念老嘅简介，本品要说明。 记落世界七保持不可思议嘅功德，经文分三段。第一段说明慈德嘅总相，并列标前量，呢、這个池有几大呢？水嘅好处。 水嘅功德，岸边嘅树、宝树、池里面嘅莲花，呢啲系别相。第二呢，慈杨妙法成熟善根就系、是、公德，佢有咩功德？池里面嘅流水。 流水有声音，声音喺度说法，说咩法？你想听咩法，佢就说咩法，妙极啦！妙法成熟善根。 呢个善根系乜嘢？明心见性，呢、这个系善根。智性里面，本自清净，本不生灭，本自具足，本无动摇。 全帮助你成熟嘅，我哋人人都有，失咗啦，搵唔返嚟。池水里面出嘅阴性，同我哋说话。 令我哋文饭唔间断，令我哋诵经唔间断，前面讲讲诵讲经诵经，咁就能成熟。所以喺我哋呢个世界。 自古以嚟，祖师大德教我哋诵经。诵经同读经系一件事，读经揸住经本对住读，读得好熟啦，可以背得出嚟，唔使睇经本亦能送。 咁叫诵，诵系唔睇经本，读系睇经本，诵经自在，唔使经本，一次一次咁诵，所以古人教我哋要读几多次，一千次。 如果一千次开悟啦，咁就太好啦。一千次未悟呢？嗰一千次做过检讨，好似做过考试。再第二个一千次，第二个一千次开悟好呢、這个唔系乜嘢大彻大悟明心见性，仲未开悟。 第三个一千次，第四个一千次，第五个一千次，一定读到大彻大悟、明心见性。我哋一定要记住，海贤老和尚为我哋表嘅法，佢老人家唔识字，所以。 未送过经，未读过经，亦冇听人讲过经。佢一生点修嘅？就一句佛号南无阿弥陀佛。师傅就传佢呢句佛号，叫佢一直念落去。 念攰咗就休息，休息完跟住念，唔分昼夜。佢个人好老实，好听话，真做。佢就一句佛号念咗九十二年，念到点呢？念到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。 佢几时大彻大悟、明心见性嘅？我哋细心观察嗰只光碟，听佢老人家讲嘅话中有话要识听，我哋依一般常识嚟判断。 佢係個好叻嘅人，叻嘅地方就係佢認真，咁就好叻啦。佢真做，真聽話。 佢二十岁出嫁，师傅教佢呢句佛号。我哋喺净土圣贤录喺往生转道睇到好多好多人念佛三年就往生啦。系咪佢寿命只有三年？咁讲唔通，冇咁啱。 有可能有几个，冇可能咁多人都系三年咁讲唔通，咁系点往生嘅？念到功夫成片，三年念到功夫成片，咁有可能功夫成片系乜嘢？心里头只有阿弥陀佛，除阿弥陀佛之外，心里头干干净净。 冇妄想，冇杂念，呢种叫成片。心里头只有阿弥陀佛，除阿弥陀佛之外冇第二样。念到咁样嘅功夫，三年可以念到阿弥陀佛，就同你送信息嚟。你可能喺梦中见佛。 你亦可能喺定中见佛，佛会同你讲送消息俾你，你嘅寿命仲有几耐？好好用功落去，到临终嘅时候，佛嚟接引你，送呢个信息俾你。但系有一等人，佢见到阿弥陀佛。 佢請求阿彌陀佛：我仲有嘅壽命唔要啦，我而家跟你走。阿彌陀佛好慈悲，同佢約定時間：三日、五日、七日、半個月、一個月嚟接引你。 咁太多啦，所以功夫成片三年可以成就，从功夫成片往上提升到是一心不乱，最多十年。所以海贤老和尚。 我估计佢功夫成片，应该系二十五六岁。佢念到事一心不乱，应该喺三十前后，三十岁。念到你一心不乱，应该喺四十岁。 四十岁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啦。呢种情形我哋要知道，佢应该好早二十几岁，佢就有资格往生啦。点解一直留到一百一十二岁？ 咁系点嘅一回事？各位要知道，系阿弥陀佛祝福佢嘅。阿弥陀佛见佢修得好好，系个念佛嘅好榜样，希望佢喺呢个世间多住几年。 呢种好榜样，俾学佛嘅同修睇下，俾念佛求生净土嘅人睇下，你只要学佢，你保证成功。呢、這个表法里面仲有非常深嘅意思，咁就系喺呢个时代，佛当然知道。 我哋正中遇到困难，困难系咩嘢？好多人反对下年居老居士嘅汇集本，遇到呢个困难，依照呢种版本收嘅人好多。 但系遇到呢个困难之后，有好多人批评出嚟讲话，话呢种汇集本系唔应该嘅，就有好多人退心啦。老和尚同我哋做证明，我相信呢个系佢真正最主要嘅一个任务。 一百一十二岁前年二零一三年一月，有人带咗本书俾老和尚，老和尚亦唔睇书。 亦唔知道咩原因，佢哋带去嘅老和尚问：你哋带咩书啊？嗰啲居士同佢讲：嗰本书叫《若要佛法兴，唯有曾进增争》。老和尚听到本书个名，非常欢喜，如贫得宝，快啲着袍搭衣。 揸住本书，主动要求大家同佢影相。嗰张相影完，第三日佢就往生啦。咁咩意思？嗰本书里头就系为帮助我哋。 解决呢个困难，嗰本书写得好好，将呢本汇集本自古至今汇集嘅人好多，唔系唔汇集得，讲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 有根有据，希望佛门里头要团结，要互相赞叹，唔好毁谤。互相毁谤，佛法,法就灭亡啦；互相赞叹，佛法,法就兴旺。佢同我哋表呢个法，亦即系佢现身说法說，同我哋讲。 极乐世界真有，阿弥陀佛真有，念佛往生净土系真嘅，唔系假嘅。佢做出榜样俾我哋睇，同我哋讲下年老会集嘅嗰部经系真经，字字句句都系世尊讲嘅，通过翻译。 喺翻译本里面接露落嚟嘅，冇改动一个字，每个字每一句都系五种原译本里头嘅原文，叫真经啊。王念祖老居士嘅注解引用咗八十三部经论，一百一十种祖师大德嘅注疏。 嚟注解呢部经正知正见，可以相信冇问题。依照呢部经，依照呢部注解修行冇错嘅。所以佢一同我哋做见证，好多好多人又翻嚟啦。好啊！ 返嚟之後，咁就死心塌地每日讀《中無量受敬。我勸大家至少要讀一千次。王念老嘅注解。 从头到尾至少要睇三十次，你往生净土嘅条件就非常丰富，就具足啦。净低嘅要放下身心世界假嘢，唔好摆喺心度，一心念佛，专求净土，必定得生。 生到西方极乐世界就作阿维月智菩萨，佢嚟帮助我哋，叫我哋冇怀疑啦。下年工王念路。 三转法轮里面，佢哋两个人劝转，海贤老和尚同我哋做正转嚟做证明，坚定我哋嘅信愿。 肯定，我哋必定能成功。所以呢部注解亦系汇集嘅经文，系汇集嘅注解，亦系汇集嘅。 所以慈杨妙法成熟善根。第三个十方生者念慈化生，往生到极乐世界，我哋从边度出世？从七宝池莲花中出世嘅。下面我哋睇经文。 尤其讲堂左右全池交流，讲堂两边、左右两边全池交流，全系水，泉水从内向外涌出，呢、这个系总上。 词好多都能伤痛，表宝树年词周遍其过，词好多。 我哋心里想，佢就变现，都系随心所欲。我哋想大佢就大，想细佢就细。池水想深佢就深，想浅佢就浅。温度我哋想热啲佢就热，想冻啲佢就冻。 冇话唔自在嘅观经曰：一一池水七宝所成，嗰啲水嘅质，水嘅本真，我哋呢个世界嘅水，水嘅本真系轻易养。 变化出嚟嘅西方记录世界嘅水唔系氢易氧，系乜嘢？七宝所成，同我哋呢度唔同。记摩尼水，摩尼系如意，系宝珠嘅名称，水好似摩尼咁。 随人心意，留住花间，寻树上下。极乐世界嘅水可以向上流，亦可以向下流，唔似我哋呢个世间水，只能向下，唔可以向上。可见极乐庄严微妙，超逾一切。

皆各一等，或十油巡，二十油巡，乃至百千油巡，别上众。首谓全池之形量，佢嘅形状，佢嘅容量。 众者系长度，广者系阔度，持之长阔浅深，应机化现，其量非一，唔同。佢系跟住众生嘅心，你想大佢就大，想细佢就细。 想深佢就深，想浅佢就浅，如意嘅。清奇形体各为一等，从十由循，乃至百千由循，皆以随应而现。 众生有感，佢就有应。自己形状大细浅深，想点，佢就现点嘅。呢度第一段，第二段水具八德，所以叫八功德水。 七宝池，八功德水，暂言香结具八功德。我哋睇念老嘅注解，次表水德呢啲水嘅好处是诸全池。 即八功德池，池水暂洁，暂系清，冇染污，清分放欲，故曰。 三言香洁，水有香味，干净，称赞净土经，圆宗大师翻译嘅《阿弥陀经》。 何等名为八功德水？将八种功德讲出嚟啦。第一个系情净。 清系干净，冇污染；二者清冷，我哋叫清凉；三者甘美，试下水嘅味道有甜味。 嗰啲水可以饮。第四個輕軟，呢啲都係我哋呢度啲水冇嘅。我哋呢度啲水好重，有重量。記錄世界嘅水冇重量。第五種係潤澤。 所以记录世界嘅人时时喺保持度沐浴、量身体。我哋知道记录世界嘅人唔使饮食，七保持里头。 八功德水嘅沐浴可以永远保持你身心健康。第六安和嗰啲水喺里面，尽量放心，唔会出危险，唔会将一个人浸死。 点解啊？佢能随心如意就安心啦。中意水位几高，佢就几高；中意几深，佢就几深。佢就跟住念头变化。七者饮食。 随机学等无量过患，就系、是、好多好多过失忧患全冇，唔似我哋呢度啲水，小心谨慎。点解啊？沉落去会没顶，会浸死。极乐世界冇呢种现象。 第八呢，饮嗰啲水，定能长养诸根四大，定系肯定，肯定能长养诸根。就系我哋讲嘅六根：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。六根四大就系物质现象：地水、水、火、风。 亦即系话，能令我哋嘅身心都得到养分，增益种种殊胜善根、世俗善根，一切善法所生嘅。 叫无贪、无亲、无痴，呢啲叫三善根。菩萨嘅善根系精进，我哋知道世出世间嘅善根，嗰啲水都能帮助我哋长养，增益。 殊胜善根，多福众生常拗受用。呢句话意思好深，唔好随便睇过。多福啊，咩人多福？ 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叫多福众生。同我哋呢度比，我哋呢度众生多苦，多苦众生，极乐世界多福。佢哋喺七宝池，一日唔离开。 喺七宝池系享受极乐之水，能令饮者增长种种殊胜善根，可见极乐不可思议，唔使饮食。 时时喺七保池沐浴，身体需要咩养护？全具足啦。再睇下面第三段。 岸树香降，似四周围都有宝树，有树林，记录世界嘅香降系记录世界嘅特征。 香江都遍法界，我哋业障太重啦，睇唔到光，亦闻唔到香。但系有特殊因缘嘅时候，会闻到，会睇到。 请睇经文，岸边无数煎檀香树，我哋叫檀香、吉祥果树、花果横放，着仲喺横字，佢冇凋谢嘅时候。 极乐世界一切法都冇生灭现象，所以花果行放，花果永远唔谢嘅。你如果唔去摘佢，佢永远喺度。 你去摘佢，过一段时期，佢又生成啦，奇妙无穷，光明照耀，收条物业，收系长枝条，好长，好似柳树咁。 叶生得好文，交逢于池，好似图画咁，佢太美啦！你睇嗰啲池、同树、花果，出种种香，世无能遇，世间冇办法比喻嘅。随风散伏，原水流分。 你睇到佢嘅活動，我哋睇念到注解右边嗰段文，显示前岸描述庄严之上，旃檀前面有解释，旃檀系印度一种香木。 我哋中国人称佢做檀香，檀香树、吉祥果，印度有，印度所产，此方所无。佢个样状似瓜蒌。 黄赤色，今以此方之石柳而充之。石柳一花多实，石柳核好多，故以石柳而吉祥果。你睇，因少果多，佢有吉祥嘅意思。 但系印度有一种系我哋呢度冇嘅，而家要搵亦唔难，因为交通方便啦。印度有啲嘢热带嘅，中国大部分喺温带，北方接近寒带，所以。 熱帶嘅植物只有喺中國南方、廣東、海南島一帶可以見到，北方見唔到。金經雲似流花樹，七寶池八功德水，寶化、寶樹。 皆以无量宝香合成，呢啲我哋都冇嘅香唔止一种，无量肯定我哋呢个地球上唔多。 种类唔多，但系将十方世界合埋咁就多啦。记录世界系集一切诸佛插土美好之大成。所以十方诸佛插土度有好嘅好嘢，记录世界都有唔好嘅喺记录世界揾唔到。 所以讲花果行放恒系永恒，花唔会谢，果唔会落落嚟。行放者常香也，光明照耀。就系、是、前面讲嘅无量光炎照耀无极。 可见此株花树，寄吐分香，复放妙光，香气亦系遍法界虚空界，妙光亦系遍法界虚空界。 香港莊嚴啊！收條係樹枝長枝，交係相接，福係垂蓋，保持嘅岸邊有寶樹。 佢系池嘅周围靠岸嘅地方，都系树林、宝林、宝树，枝长叶茂，凌空相接，垂覆池上。遇是林树出种种妙香。 呢啲都系我哋所希望嘅、所向往嘅，而冇办法做到。宝树啲枝叶花果布满喺池嘅空中，好似宝盖咁。 嗰個詞尖美，我哋冇辦法想象。其香殊聲，非世間所有，孤雲西無能遇。喺我哋呢個世間揾唔到對稱嘅。 比喻亦揾唔到，随风散伏，跟住得风播散香馥，原水流分，顺池水而流送其芬芳。呢句系第四十三。 普香普分缘所涉四十八愿嘅第四十三愿喺极乐世界，四十八愿全都兑现啦！一切时一切处，你通通能见到，通通能闻到。 呢度系讲七宝池周围岸边嘅树木花草。下面一段讲池内岩上，呢句系讲池外面嘅底下要讲到池内啦。 又复慈色七宝地步金砂念老嘅注解，又显池中庄严之相，慈色七宝者。 五亦曰：皆服有自然流传玉瓷，皆以自然七宝俱生地步金砂地子池底。汉译本讲有信白银池者。 其底沙皆黄金也，中有纯黄金瓷者；其水底沙皆白银也，中服有二宝共作一瓷者；其水底沙皆金银也，乃至中服有七宝共作一瓷者，其水底沙皆。 金银水晶琉璃珊瑚琥珀车渠马路也呢段意思好讲好深，嗰、那个词系无量众宝所成。 我哋呢个世界嗰啲金银水晶琉璃呢七种系稀有嘅宝物，称之为七宝，大家都喜爱嘅。记落世界呢啲嘢太多啦，无量无边，有冇攞嚟做装饰品？冇。

咁你个词就系一宝成，你中意银色嘅，咁就系银色一宝词。你中意两种颜色、三种颜色嘅七宝成就嘅，仲有无量众宝成就嘅。 冇一样唔称心如意，所以我哋要明白，要清楚喺呢个世间冇可能有宫殿起得再富丽堂皇。 比唔上记录世界，记录世界嘅供电保持能随心所欲嘅呢个世界，无论点设计，就算用科学工具帮助你，科学工具冇随心所欲嘅好。 点比都比唔上，嗰度叫记录世界啊，系真嘅唔系假嘅。 诸佛如来嘅十部庄严土，冇可能同佢比。乜嘢原因？前面讲过啦，系阿弥陀佛本愿功德、修持功德所成就嘅。阿弥陀佛无量慈悲，为我哋。 完成佛道设计咁嘅一个道场，等我哋喺嗰度认真学习，成就我哋无上菩提。 我哋读到呢度，要感恩。确实出乎我哋想象之外，我哋冇办法想象。所以呢部经读上千次，你对极乐世界仰慕嘅心油然而生。 你真想去，我哋而家仲唔想去？咁系咩？对记录世界嘅好处知道得唔清楚，就算知道啲半信半疑，我哋何必喺呢个世界受罪？ 到记录世界先成佛道，然后再嚟呢个世界，以佛嘅身份，以菩萨嘅身份嚟教化众生，得大自在啊！呢件事情都唔难做到。我哋睇下面嗰段，保年微福。 年化讲咗七宝词，唔讲年花唔得。幽钵罗花、钵昙磨花、拘牟陀花、芬陀利花，杂色光茂，微服水上。呢、這个词里头有四色妙年。 会说曰：优钵罗呢啲都系梵语音译过嚟嘅，翻成中文嘅意思，青莲花、钵昙摩、似云红莲花、芬陀利系。 白色莲花，仲有个区毛头黄色莲花，分陀利系白色嘅小本眉陀经道講》道讲嘅四色花也，青色青降、黄色黄降、白色白降。 赤色赤降，《弥陀经》度亦系咁讲法。有煎注药，西方煎莲，有青黄赤白四种，有除。 未富开、落之三时而异明。未富系未开，开系开紧化，落系已经谢咗花落啦。佢系记录世界。 用嚟表时间嘅记录世界冇昼夜，用佢嚟表时间。芬陀利为白莲花之正开夫者，又此花最大。 花瓣数百，一名百叶花。呢种莲花同我哋呢度嘅莲花唔同，佢莲花嘅花瓣好似我哋嘅菊花咁，花瓣细长好多，所以。 经常往往用佢嚟形容佛菩萨双眼好似莲花咁细长。我哋呢度嘅莲花花瓣叶好大，如果眼好似佢咁样，就唔好睇啦。极乐世界嘅花瓣。 妙法莲华经讲嘅莲花，即此白莲花，百叶之芬陀利花也。呢种莲花花瓣有一百，又此花多出于阿耨达池，人间无有，故称为人中好花。 稀有化等阿耨达池，佛经常时时用佢嚟，佢系天池，喺喜马拉雅山山顶上登山游览嘅，去过嗰度。 经常讲印度河流源头就系嗰个词，好似我哋中国嘅长江、黄河，源头喺青海。印度几条大河亦好长，佢源头都喺喜马拉雅山。 又杂色光茂、杂者和也、合也、中也、杂也，有呢四个意思，所以讲杂色，好多种颜色喺一齐。光茂茂系茂盛。貿 嗰啲颜色唔同嘅颜色，放唔同嘅光，嗰啲光系一齐，佢自然调和，佢唔会乱。小本样，《未陀经》度讲，池中年化，大如车轮。 青色青光，黄色黄光，赤色赤光，白色白光，亦显杂色光貌也，亦显示出嚟颜色多，讲呢四种。 呢四种系原色，一条和美不胜收，好似音乐。中国古人讲，只有五任工商角子羽。 五音一配合，变成交响乐。交响乐系好多种乐器一齐演奏一首乐曲，出嘅声音就微妙啦，色彩亦系咁。 各种颜色将佢配埋一齐，就系呢度讲嘅杂色光貌。眉者满也，莲花片满保持。 覆任水面，故曰微福水上。嘅老世界，我哋能想象系十方世界、菩山旅游嘅圣地。 法身菩萨都有能力去记录世界观光旅游，去参拜阿弥陀佛，听阿弥陀佛讲经说法，记录世界好安静，好热闹。 你中意安静就好安静，嗰啲境界都见唔到；中意热闹非常热闹，都系我哋冇办法想象嘅。下面一段，水如人意。 呢种第五种，我哋睇经文，若彼众生过欲似水，欲系沐浴，过系通过，我哋可以从水上通过，可以从水下通过，欲系喺里面沐浴。 欲自足者，我想啲水有几深，想浸到脚面，佢就咁深；想到膝头，佢就到膝头；想到腰度，佢就到腰；想到颈度，佢就到颈度。 我哋将呢段文读落去。若彼众生过欲此水，欲自足者，欲自失者，欲自忧逸，欲自颈者，或欲灌身，或欲冷者、温者、急流者、缓流者，其水一一随众生意，开神悦体，正若无形。 呢段经文，水嘅真实功德，我哋科学做唔到嘅，两个人手拉手。 一齐入到泳池里面。我中意水暖啲，四十度。你中意水冻啲，十五度。我觉得就系四十度，你觉得嘅就系十五度，唔同嘅，太妙啦！ 真正系大众喺同一个词里头，各人感触到嘅都唔同，各人睇到嘅深度亦唔同。我中意水到要，佢就到要；你中意水到湿头，佢就到湿头。见唔到水有高下，但系我哋感觉嘅、感触嘅，佢能感触到。 所以佢后面一句话讲得好，佢嘅水正若无形，清净啊，清净到咩程度？睇唔到佢嘅形态，好似空中咁，完全透明。 水系透明，但系佢哋嘅水同我哋嘅水唔同。我哋水有形，形系液态状态。记录世界嘅水，应该好似我哋呢度嘅空气咁。 能享受到，你见唔到，你喺佢里面沐浴，感受到真正能帮助你开神越体，神系精神，体系身体。换句话讲，对身心。 都有利益養身記錄世界養身要去邊度？去七寶寺。而家時間到啦，我哋就學到呢度。下一堂我哋從呢度學起。 呢一段念老嘅注解注得好长，解释得好清楚，我哋有啲疑惑，佢都同我哋讲清楚、讲明白啦。